大家早晨啊！今日1月4號啊，我而家喺3月嘅酒店，而家落樓準備去揾嘢食，順便行喺度附近。我酒店3月酒店附近有啲咩食？我而家落酒店轉左直行。依家係當地時間嘅10點鐘。我拍一拍附近有啲咩食嘅嘢先。有個網友而家揾我過去食早餐啊！原本呢度行翻出咧就大馬路嘅5巷嚟嘅呢度。咁咧，我琴日架電單車咧經過呢度一路出咧，應該係中路嚟嘅。一行出係中路嚟嘅。我而家兜下先，因為我琴日坐電單車出去159嗰間早餐店咧冇拍到。咁咧一出去咧就係蓮姐糯米飯，所以而家順便行下，呢度都係按摩店多嘅。我有間剪頭髮喎呢度。呢度就係3月酒店轉左直行嘅位置啦。依家我成日經過嘅好多外國人食嘢嘅喎。琴日揸電單車就經過，係坐電單車。依家我試下，我想，依家冇乜人。整下個餐牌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度就100泰銖嘅早餐，都69都有。呢度烤魚。呢個係蓮姐糯米飯隔離嗰個炒小菜嗰個市場嚟嘅，應該我認得。係啦，呢度蓮姐糯米飯，咁即係呢度一穿出嚟就係中路嘅。其實呢度都個位置都方便。好似話有檔肥仔炸雞喎，晏啲未開啊，開下晝，晏啲可以過嚟拍。咁我會合咗個網友食個早餐先。咁我呢度行翻入去，穿翻出大路。都唔係喎，呢度中路，咁呢度行出去一樣啫。
行翻去四巷嗰邊。好，一陣去到食店再影俾大家睇。啱啱經過藥房啊，次次都買1兩盎嘅呢個清熱氣嘅水鴨排虎丸，依家賣80泰銖，有啲賣100啊、95我都見過。啱啱正話喺芒果糯米飯、蓮姐糯米飯呢度嘅隔離嗰間藥店，一陣拍翻6粒先。如果我就喺中路行翻過嚟啊，兜咗個彎，呢度行入去就係3月酒店。咁我網友約咗喺應該係4巷食早餐。之前拍過嗰間早餐店拆咗啊，應該。我而家就佢話我個網友話去對面嗰間食，我而家行緊過去。又近嘅，所以費事搭雙條，就係白色嗰座附近咯。白色嗰座係6巷，再行再隔離嗰條巷，行去藍色嗰座嘢。啱啱經過我個有3個網友住呢間酒店。之前拍咗對住6巷同埋摩天輪飛機夜市，呢座新啲嘅。如果 book 呢間酒店咧，最好就揀新呢邊住。依家喺正6份1巷下邊。直接望到6巷同摩天輪。哇！酒店對面都開咗間早餐店喎，影下個價錢俾大家睇下先。8點開始有早餐食呢度。環境幾好喎，應該裏面。對住間酒店斜對面，即係6份1巷嘅對面。哦，應該6巷嘅對面添啊。有間按摩店，按腳就250泰銖1個鐘。咁得意嘅，有啲遊戲機喺裏邊。18點應該係依間，開嘅店啊依間，門口都冇寫，都靚喎依間。咁之後3間新店咯呢度。一間就係按摩店，喺正6巷對面。呢間就打機嘅，我見到有啲遊戲機擺咗喺度。
隔離呢間早餐店，咁呢3間都係新開嘅，呢度一欄。我而家繼續行返去4巷先。而家經過飛機夜市啦，夜晚着大燈都幾靚嘅呢度。我第一晚都喺度食嘢。哇！茶月式，即係大陸飲茶嗰間店都開咗間分店喎呢度。咖啡大約120泰銖一杯，啱啱開檔。而家多咗好多中國嘅餐廳喺度，呢間都係食酸菜魚。呢兩間就係飛機夜市嘅對面喺度。飛機夜市而家隔離裝修緊一間夜上海喎，離遠見到個名，應該都係大陸人開。我幾個月前嚟都唔同晒嘅啲店。殘廢餐，動口不動手，陪你吃到飽。呢度又係中人開。今日個匯價幾多先？我3.98喎，高翻啲喎。而家行到哈利大浴室嗰度，咁就呢度轉入嚟。呢度幾多行嚟？呢度3行嚟。呢度3行轉入嚟。之前食早餐就喺3巷裏邊嘅一間早餐店，不過個網友話執咗啊，所以佢去咗對面嗰間食，順便影下俾大家睇下。應該就係依間。上次我喺依間食嘅，佢已經拆咗啦。唔知起咩啦，呢度將會。咁我而家就係過對面嘅呢兩間食。佢斜對面呢間啦。啱啱入咗嚟呢間嘢食早餐，呢度就開7點，收11點嘅。裏邊個環境，對面嗰間同呢間應該一個老細，啲食店嗰啲餐牌都差唔多。咁我就叫咗一個凍咖啡，20泰銖。
叫咗小甜，另外叫咗份小早餐，因為一陣間都會再食嘢，所以叫咗個50泰銖嘅早餐，因為80泰銖。就係呢個簡單嘅早餐。咁我而家食嘢先，晏啲再影。啱啱食完早餐啊，而家去到依間按摩，按落腳先。依間夜晚都好多人。71對面，前邊就係好好浴室。我住嗰間酒店喺前邊，即係飛機夜市行前少少呢度。呢度按腳就200泰銖1個鐘，泰式按摩都係200，開10點半收12點。呢度夜晚就好多人嘅，坐滿晒人，夜晚都要等位。我而家按翻1個鐘先。